踏水歸家，每日嘅序幕由此展開。園林並非點綴，而係生活嘅延伸。步道蜿蜒，四季佳景。泳池、兒童天地、長者休憩區，各得其所。所謂嘅奢華，係將每位家人嘅日常都妥帖安放。兩梯三戶，純板樓式設計，風可穿堂，光可入室。連空氣流動嘅姿態都顯得從容不迫，心安之處即係歸宿。而家我身處呢，就係中山一個低調但係比較高端嘅樓盤紅穗一品。點解咁講呢？可以睇睇嗱，呢個呢，一派東南亞嗰種風情喺度。呢一邊可以講得中山絕無僅有嘅一個小區嘅門樓，11米高，20米長，俾你一種非常之霸氣嘅感覺。仲有一個只有商場先能夠有嘅配置，就係手扶電梯。我哋再嚟睇睇呢個門樓啊，11米高，20米長，係咪好霸氣？因為佢響呢度咧，成個屋苑咧其實抬高咗6米喺度嘅，咁所以你嘅設計師為咗即係嗰個出行嘅需求，佢就特別安排咗呢個手扶電梯喺度。隨住我哋嘅電梯去感受下呢座屋苑。我係講得呢種感覺，你響其他屋苑係絕對俾唔到你呢種霸氣嘅 feel。透過我哋嘅鏡頭，你會發覺好似呢啲咁嘅休息嘅區域咧，可以講得係比比皆是。咁另外響安全方面咧，佢哋亦都係做到極致。每一個小區嘅出入口咧，都係有呢種咁嘅人臉識別嘅。如果你係小區嘅外邊嘅人咧，你想入嚟嘅話咧，一係咧有業主嘅允許，或者係咧就係即係做好相關嘅登記。咁我哋響小區嘅中軸線咧，我哋可以睇睇小區嘅中軸線咧，其實就以呢個泳池為主嘅。你會發覺好似一片東南亞嘅熱帶雨林當中，有一個水汪汪嘅泳池，感覺上係非常之舒服，非常之正嘅。嗱，呢邊又係呢啲咁嘅休息嗰個區域咧，比比皆是，方便每一個居民咧。你即使係喺嗰個花園裏邊，你都有一種翻到屋企嘅嗰種感覺喺度。因為呢個花園比較大啊，有35000平方米喺度。咁另外咧，大家會發覺係呢個小區佢本身嚟講咧，同埋外邊嘅街道咧，佢係足足抬高咗6米嘅。所有嘅車輛咧，你係見唔到嘅，因為佢真正做到人車分流，唔係話物理上嘅人車分流，你係視覺上都係人車分流，你會見唔到一台嘅小汽車喺度，因為佢全部喺地下嘅車庫嗰度。咁所以嚟講咧，對小朋友、老人家係特別友好，你能夠好放心咁樣喺小區嗰度散步啊、傾偈啊、消食啊咁樣啊，俾你一種好溫馨嘅感覺。嗱，呢度咧就係紅穗一品嗰個會所個入口嚟。咁我哋呢個會所嚟講咧，其實咧已經係穩定咁樣運行咗3年時間噶啦。咁佢咧嗰個價格咧就採取一個內外有別嘅模式。如果你本身係小區嘅業主嚟講咧，每年嘅會費咧只需要3800幾，但係如果係對於非業主嚟講咧就唔係好友好啦，每年要去到12000幾，個價錢相差3倍嘅。呢邊咧就係佢個健身房，呢個健身房咧可以講得係響中山嗰個居住屋苑嚟講會所咧 No.1 最大嘅一個會所啦。大家可以睇睇佢嘅器材，真係連綿不絕咁樣嘅。跑步機啊、划船機啊、槓鈴啊，應有盡有。我哋可以喺個正面嗰度睇睇。嗱，呢度咧，如果你入嚟，你可以先準備一下，喺呢度坐下先。好啦，你喺健身室嗰度出嚟，
咁咧就會去到我哋會所嗰個內部。健完身係咪要補充下水分咁樣啊？啊，順便喺呢度個休息區，咁大嘅休息區，隨便你休息啊！呢度有咖啡、奶茶，各種嘅飲料都有嘅，果汁啊咁樣。好啦，健完身咁啊，身水身汗嘅呢邊就係一個桑拿房。桑拿房咧，佢就分開咗男賓部同埋女賓部咁樣嘅。嗱，咁我哋而家去到室外嘅部分啦，你可以睇睇，哇！嗰啲樹木鬱鬱葱葱，一片東南亞嘅風情。如果你係中意瑜伽或者係普拉提嘅，呢度亦都係有一個多功能室喺度。呢度咧就係小朋友嗰個兒童池，水池啲水都好乾淨嘅，清澈見底。嗱，呢邊咧就大人嗰個區域啦。我哋平時其實足不出戶，你落樓就可以享受咁靚嘅泳池喺度，綠油油，跟住個環境又靚。如果天氣唔好，或者係有啲涼啊，或者係有啲凍啊，點樣咧？我哋有室內恒溫泳池。咁呢個泳池咧，佢係符合一個國家嘅標準嘅恒溫泳池嚟嘅。先嚟睇呢邊，呢邊係小朋友嘅。嗱，呢個係小朋友嘅兒童池。嗰啲水溫咧，常年咧都係保持喺20幾度咁樣嘅，咁所以你外邊落風落雨啊，大雪紛飛都好，入邊都係溫暖如春嘅。嗱，呢度咧就係大人嘅區域。咁接下嚟咧，我哋就會上去上邊小區嘅花園睇睇。嗱，呢度咧就係屋苑嗰個花園喺度。我哋首先嚟睇睇嗰個樓間距先。嗰個樓間距嘅話咧，就有成100米嘅樓間距喺度，係好闊落嘅。對於嗰個通風採光咧，係唔會影響嘅。同大家透露一個消息就係咩啊？呢個咁靚嘅花園裏邊咧，我今日同大家推介咧就係一個163方嘅單位。咁佢目前嚟計咧，只係剩翻4套啫。你冇聽錯，淨係剩翻4套。咁佢有咩咁特別咧？呢個屋苑一開售嘅時候，佢個價格咧大概去到24000、25000蚊左右。靜雞雞講嚟聽，而家剩翻呢4套係尾貨嚟嘅，大概12000幾、13000左右。咁相當於發展商偷偷咁樣打咗個5折俾你。咁你知道好啦，唔好同其他人講啦。呢個咧就係佢小區樓下嗰個入戶大堂喺度，咁大堂嗰度咧就滿鋪咗大理石喺度，一睇咧貴氣逼人啊！成個入戶大堂啦，俾我感覺就係好似翻到酒店差唔多咁樣，感覺就係好舒服。電梯出嚟咧，嗱就係2個電梯，咁佢都係啲大理石咁樣，感覺上咧就係非常之高檔。咁呢度咧就係2梯。然後咧就3戶，呢邊咧就2個細單位。我哋今日咧就參觀一個大單位，163方嘅。其實你可以睇到，如果一入嚟嘅話，通過呢個消防門咧，呢個咁嘅空間咧，其實就係歸屬你自己單獨使用嘅。咁你喺呢度放啲鞋櫃啊，放啲咩啊，亦都唔會俾鄰居喺度投訴啊。入咗嚟之後咧，呢邊係一個收納櫃，咁你平時翻嚟咧，嗰啲鞋啊，你就可以全部放晒喺呢度啦。啊，咁你平時呢個經常使用嘅可以放喺呢度，咁亦都唔影響吓。入到嚟係一個好開闊嘅空間，南北通透咁嘅設計。朝南呢邊咧係大陽台，
呢個係一個5米長嘅大陽台，咁佢咧外邊嘅景觀咧啱啱處於兩棟樓當中，咁佢就唔會即係將啲風擋住啦，咁所以咧佢呢度咧會感受到咧陣陣涼風喺度，就好舒服啊，唔會擋住嘅。跟住呢度咧係一個4.3米嘅開間，呢度係一個4.3米嘅開間，由呢度到呢邊咧係一個9米嘅空間，咁所以嚟講4.3米乘9米，淨係呢個咁嘅空間都有30幾方喺度噶啦，咁亦都係大概相當於400尺左右。呢邊係一個可以講得係一個非常之大嘅一個廚房，你大家可以感受一下佢有幾大。直情係你喺度煮飯，你放張台喺度，一家人喺度食飯，你亦都唔會話有任何嘅局促喺度。呢邊咧係一個雙開門大冰箱嘅位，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品質家庭嘅標配，一定要有一個大冰箱啊！佢喺呢邊咧，亦都有啲品牌嘅爐灶咧，已經全部幫你準備好晒啦，全部都新框框嘅，未開封嘅，你睇下，都係封住喺度嘅。嗱，咁呢邊嗰個呢個係現場實景嚟嘅，唔係話樣板房啊。咁外邊咧，嗱，你可以睇睇，亦都係處於兩棟樓嘅中間喺度，通風採光係絕對冇問題嘅。我哋入去居住區域嗰度睇下，163方嘅房咧就安排咗4房3衛，其中有2個咧就係套房嚟嘅。呢個咧就係客房，雖然係客房，但係佢個面積已經好大㗎啦，同埋一般嘅小區嘅主人房已經係不相伯仲。呢個房咧就稍為細少少。咁你可以平時作為茶室又好啊，書房又好啊，咁使用嘅。嗱，呢個咧就係一個公共嘅衛生間，3段式嘅設計，乾濕分離啊，空間感係夠嘅。呢邊係其中一間套房，一入嚟咧，你可以睇睇嗰啲，佢都係3段式，不過就細少少啊。五金啊，各方面啊，已經係全部準備好晒啦。嗰啲馬桶都係全部都未開封嘅，可以講都係拎包入住。對面嗱，對住馬路嗰度咧，我哋目測咧大概有200-300米嘅距離喺度，而且嗰條路咧亦都唔係主幹道嚟嘅，所以嚟講喺呢度咧最大嘅特點就係安靜。再加上佢本身就幫你安排咗雙層嘅玻璃喺度，嗱，我打開佢有少少聲音，但係一關上門，咩聲音都冇，非常之舒服。呢邊就係主人房，主人房一入嚟，你係咪覺得好開揚同埋好光猛咧？冇錯，兩面採光，你可以企響窗邊嗰度感受一下，下邊咧就係佢嘅會所。盡收眼底，花園會所睇到晒。得閒無事咧，你亦都可以響飄窗嗰度坐下，係嘛？成個空間嚟講咧就係好闊落嘅。呢個咁嘅主人房咧，大概有20個平方，亦都係200幾尺喺度。嗱，呢邊咧有一個凹入去個空間嗰度咧，你可以裝啲衣櫃喺度，咁闊一排嘅衣櫃喺度咧，裝幾多衣服都夠噶啦。屋就睇完啦，咁同大家再講翻次啊，163方嘅，最後剩翻4間，南北通透嘅，南邊係大陽台，4房3個衛生間嘅，原來咧就25000嘅，而家咧就13000，相當於打個5折俾你，剩翻4套咋。如果你想一啲好靚嘅花園，仲有一個成熟運營嘅一個小區會所嘅話，歡迎你聯繫我，我帶你實地感受一下。